大家好，我係敏橋電視台記者周敬浩。我呢個位於鑽石山喎，鑽石山做咩？梗係唔揾鑽石啦。聽聞講我係趁墟做老闆，敏橋精兵創出新里程嘅成員喺度擺檔喎。我哋不如一齊嚟睇下佢哋現場嘅情況先啦。哇！我已經上到嚟趁墟做老闆嘅現場啦。我頭先啱啱問嗰班 CEO， 佢哋已經賣咗7成嘅貨品啦。接下落嚟，佢哋將會賣嘅貨品全部都係會賺錢嘅。依家嘅時間係下午2點，距離完工嘅時間仲有5個鐘。相信佢哋應該會賣晒啲貨品，繼續賺錢。睇下佢哋依家熱情況係點啦。我身後就有老師喎，佢埋頭苦幹，究竟做緊啲咩咧？我不如訪問下佢咧。Hi Missy。Hello。係你做緊啲咩啊？而家刻緊字咯。刻緊字貨咩㗎？我哋而家咧有啲鎖匙扣啦咁樣嘅，咁我哋可以幫客人免費刻字㗎，係啊。如果你哋有啲咩想刻都可以同我哋講，我哋即時幫你哋。可唔可以刻個靚仔俾我啊？刻俾你啊？係啊。好，唔該晒你啊嚇。我身邊咧就有敏橋精兵最大嘅 CEO 汪宇璇同學啦。汪宇璇同學你好。好。係啦，嗱，你都開咗鋪3日啦，當中有啲咩難忘嘅事蹟或者最困難嘅事蹟煩擾到你咧？我覺得其實呢3日咧學到好多嘢啦，同埋啲街坊佢哋其實好好㗎，同佢哋講啲嘢咧，佢哋都會買。之後我同佢哋介紹，好似呢個燈咯，我哋自己 DIY 好辛苦喎，佢哋就會覺得哇，你咁多心意喺裏邊，佢哋真係會聽你講，就算佢哋唔買，佢哋都會講加油啊，你哋得㗎咁樣去鼓勵我哋覺得好開心咯，同埋學到好多嘢咯，好似點同人哋去溝通，同埋我啲廣東話呢幾日都有啲進步咯，我覺得。原來係咁啊！嗱，咁佢哋完鋪時間仲有5個鐘，我哋不如一齊加油，幫你賣晒啲貨品好唔好？好！加油 ！Fighting！辛苦晒咁多位同學啲3日嘅努力啊嚇！嗱，我又知你要繼續努力嘅，咁我就放工先。香港電視台記者周敬浩為你報道，拜拜。